Yo， 我是波子。大家有啲奇怪，今日点解波子唔拍打机片咧？其实波子今集都系拍打机片，不过唔喺只 game 入边打，系喺现实世界边打。打咩咧？呢一只超级细嘅轻便式街机 Game Machine。系啦，咁大家见到咧呢、這个 Game Machine 咧系有108嘅乜嘢好看啊嘛？唔系108只 game。108 in one， 即呢部 game 面可以玩晒108只 game。 咁呢嚿嘅嘢佢话就係日本最潮手提108 game 街机销量 No.1 嘅一部街机啦。咁我就发现佢真係玩得㗎。咁你知波子咁鍾意打机，对复古嘅嘢又咁有兴趣，我肯定要即刻买嚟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嗰日呢，我就行过一间旺角专卖好多日本古灵精怪玩具嘅一间商店啦。咁就见到前面有个细路哥，咁佢就好沉迷咁样对住一个好细嘅嘢度笃下。咁我就行过去问佢：你笃乜嘢啊？点知个细路望一望我，又继续拥埋喺一个好细好细嘅 mon 入边，唔知做紧啲乜嘢咁样。咁我就望紧啲啦，就发现原来佢系玩紧呢一部 Game Machine 啊，系啊，呢部嘢真系好过瘾嘅，睇佢一个手掌咁大嘅啫。咁你知道我手掌系异于常情啦，我手掌系可以 一手捉住一个篮球咁，系唔同啲噶嘛，系咪啦 ？My hand is so big。咁究竟呢部机系咪真系玩得嘅咧？我就即刻拆出嚟同大家试下佢。哇、wow， 大家见唔见到佢呢部机？嗱，佢有声音啦。呢啲系贴纸嚟嘅，虽然有啲胶，不过嗰啲掣咧系非常之靓，好精致嘅。嗱，好似呢粒蘑菇定啊，俗称坐街机用啊，下左右波喐脚系嘛？咁你就可以上下去拣 game 啦。喂，系啦。例如我就揀 F22 第一隻 game， 系啊，呢只 game 亦都系嗰个细路仔咧玩到疯狂嘅只 game 嚟，咁我就揿 start 掣啦。好啦，见到我打机啦，你知啦，呢啲游戏冇得冇 Apps 录噶嘛，系咪先？我用唔到 Apps 去录打机个情况，所以我就用呢部机。哎呀，输咗，唔系啩？讲啲要唔该，都两条命啊嘛 ，continue。好啦，嚟啦！去儿时一定玩过嘅游戏，俗称打飞机，唔系即系射飞机。OK， 有坦克车添，打坦克车兼打飞机，系一架飞机，然后射晒其他嘅所有嘅飞机。即系你发现咧，打不下唔知点解边一度跌一粒，好似嗰啲啊炮弹咁嘅嘢啦，食咗就可以增加你嘅火力啊！以前细个玩嗰阵时，觉得系好沉迷嘅，好正嘅一只 game 嚟嘅。连喂就爆，哇哇喂！哎呀，呢架飞机唔容易打。哎呀呀呀！啊哈，冇啊，得翻条命啊！再嚟个 ，let's fight！ 哇，会认输嘅，再嚟个。而家呢啲 game， 你搵翻个廿几、30岁都可能会玩嘅，你搵翻可能。十几岁或以下嗰啲，睇得傻啊！玩 iPhone 唔好啊，玩 iPad 唔好系嘛？系、我冇心买呢个 brand， 二次嘅怀旧系非常之重要嘅，真系迟啲变古董添，我觉得呢嚿嘢，哇正啊！哇，仲要系街机版，比起 Game Boy 更加有歌思而无不及。Music Moment 系咩音乐 game 嚟？唔通系试下先？咦，咩嚟噶？哦 ，OK 。佢有隻类似喷火龙咁嘅物体，头顶有个碟，装住一啲果实咧，就会弹出啲音乐出嚟啦。Golden Bird，Golden Bird 系咩嚟嘅？金雀？咦，咩 game 嚟噶 ？Golden Bird， 废话少讲啦，开波啦好嘛？咁 start 啦，唔该。诶，去边啊？哦，我喺右边呢一只，呢只蓝色嘅呢只，喺度上楼梯先。哇，睇嚟，喂、欸！
哦，我拯救咗一只 Golden Bird， 跟住就得啦，嘛成功咗啦 ，OK。哇！我上紧去啊，大家见唔见到？我指俾大家睇。咦咦，呢个咪俄罗斯方块？喂，过瘾喎！哇，估唔到都有俄罗斯方块玩喎，但系点解俄罗斯方块有两格嘅？因为我未见过俄罗斯方块有两格嘅咯，一格都有啦，咩事啊？一格喎、啊，系咪会唔会易咗啲啊？咦？喂，唔系喎，高难度嚟喎、啊，咦？喂，点玩啊呢、這个？喂，点玩啊？见呢个咧？呢、这个巨人呢个粒嘅，哇！最新版俄罗斯方块，哎呀 ，Warrior 动作 game 系嘛？定系战士 Warrior？Warrior， 咦？我喺边啊 ，Warrior？ 我喺度，我喺中间呢度，你见到啊？好细粒呢粒咧，点样打人噶？哦，我系射嘅，我系开枪射人嘅。咦咦，咩 Warrior 根本就系翻版坦克车。你根本第一只 game 就系坦克车，我话射爆你，喂，哎呀，死咗添！咦咦，呢只 game 咁似以前嗰啲跳火圈嗰啲 game 咁嘅喂，点样跑步啊？依制，啊，狂禁，我、哦、狂禁嘅，咁样掉，哎呀，爆咗添！大家睇下我用手指公狂禁啊，真，哇，远啲，远啲，哦哦，哎呀。第几节掉究竟？我觉得呢只 game 系好适合同人一家大细喺度只抽，远啊远过你系嘛？特别呢只小游戏，好似 Flappy Bird 咁样斗远咁，你又可以玩好耐。喂，你得接波，再打过去，哇，杀波，哦，唔知点样跳喎？点样跳噶？有冇得杀波？好似冇啊，净系顶下顶下。哦，赢咗。算啦，玩咗咁多先，玩咗好耐啦。OK， 咁今次波子同大家玩咗咁多只 game， 唔知大家满唔满足咧？我就好心满意足啊！话晒就咁多只 game， 仲系一百几只 game， 仲可以等住我慢慢玩，你知啦。不过我又唔想最尾玩到豆鸡眼咁样，翻到学校就唔系几好啦。咁为免波子过度沉迷打呢部108 game 物先而导致豆鸡眼，我就决定我唔会自私玩，我会将呢一部game 咪先送俾大家，系咪好想要呢？好简单，大家只需要 like 同埋 share 呢条片，去我嘅 Facebook page 嘅嗰个 post 揿个 like， 然后留言话你想要呢部 game 咪先，然后波子好快抽到奖就会通知你，然后亲自送俾你。哇！呢部咁嘅街机，教你斗鸡人生好多个十年啦。好啦，咁今次波子嘅有趣小玩意分享就系咁多啦。如果大家继续想留意一下波子下一次揾到啲咩更加有趣嘅嘢同埋大家分享，又想抽奖嘅话咧，记得 like subscribe， 我哋下集再见啦，拜拜。